而家好啦，我叫付俊，今日有個好消息，我嘅大號咧攞得返啦，同埋今日咧有個卓兒咧，等陣咧會入嚟嘅。卓兒，你而家快啲入嚟啊！我入咗嚟啦。你按我㗎啦。我按咗啦。係喎，呢隻雞其實佢就係叫逃離守衛，已偷取腦袋嘅網絡唔係太好。而家再幫我卓兒，講陣第一陣啦。而家卓兒都好渣咋，我都掟翻啲嘢。我標重1.2M，你睇，雖然我有玩過嘅，但係我冇玩太多。我有呢個，但我而家重呢個先。卓兒而家努力咁樣。我係咁俾人，你先抽下呢個。我係咁俾人打，嗰隻太勁啦！呢個勁啲啊！我引佢走，你快啲過去。你快啲過去，我引佢走，快啲！我有個大笨象，你先攞大笨象。得啦！你去中央差手糧嗰度攞先啦。我攞住。你去嗰個冇電追埋電追嗰度攞。我而家好靚嘅。我有個太陽頭啦。呢個頭唔算嘅。呢個好煩啊！覺得。你看過睇下呢個實在很貴。終於過到別個時嗰度。我可以去到嗰個咩 watermelon， 我唔識讀嗰個，好似係 watermelon 嗰個困難嗰度啦。嗰個士多啤梨後一個攞到啦，1.56K 嘅。邊個最勁啊？唔知，好難嘅啲骷髏骨㗎。我呢啲全部都係嚟聽圖。好有用啊！嗰個。好煩啊！佢哋。咁你而家快啲攞到啲簡單嗰啲先啦，人都我而家走，我要先。最後係骷髏骨㗎。骷髏骨最勁啫嘛！唔係骷髏骨啊，佢上邊係骷髏骨咋。係啊。你差啲就得啦。買啊！蝦炒啊！3K 有冇個？嗱，有個非常困難啊！呢個得辦法呢個，再收。我成日俾人打嘅，好搞笑。唔俾我攞啊！
嗰邊啦。啊！喂，攞到啊！快啲就。好難啊！啲隻乜我唔會啫。冇辦法啊！哎唔嗰隻，唔記得咗攞呢個先。呢個就同打咯，嗰度呢個衰人。圖真又想搶我嘢啊！好難玩啊！真係呢隻。發脾氣啦！佢咁難玩嘅圖像。佢準備走人㗎啦，因為佢唔中意玩。我唔會走人㗎。咁你快啲走啦！我唔應該咁慢嘅嗰隻。我哋可以買嗰隻。啊！我想抽嗰隻啊，不過應該咁慢嘅。算啦，我哋都係買2.8M啦，因為2.8M有啲可能可以。好煩啊！我而家啲錢都咩？1M 你唔明過唔到啊？快啲行啦，妹！你唔好嘈啦！要卓兒退出㗎啦。我唔會㗎。咁我退出啦。今日嘅影片就係卓兒結束。我哋而家當卓兒唔喺度啦，幾衰啊！佢完全唔知佢一個，我唔理佢㗎啦，我哋而家。我唔理佢㗎啦。唔好。你再講我就絕對唔理你。嚟啦！我最後一個位啫，冇十個位㗎。我都識轉手錶先啊！夠錢啦！我開始夠錢買啦！得，我買。我而家將呢個要出手咗先。呢個，我買咗閃電手錶啦。閃電手錶有咩用㗎？咁我就嘥咗。閃電手錶要嚟加速。原來唔係。嘥咗嘢。我而家連速度都冇咗，以為歌手都有用，不知一啲用都冇。4隻 M 唔好啦，唔好做啦。
我加咗點死啊！現在俾一點我而家出死人啦 M， 我應該可以超過24㗎，我而家冇咩可能超唔過佢啦啩，我一定超得過佢，超唔過衰果，我指定都超唔過他。真係我已經過到啦。我有呢個。你唔要呢個，唔要呢個。特別質啊！冇咗個特別質。特別質係乜鬼嘢啊？哎呀，好難㗎呢個，哎呀！你幫我影個別個唔得。好難啊！唔見咗呢個。啊！好呀。唔好打我啊！人哋。我去到嗰個。而家人哋係咁打我。呢個雙球咧，死啊！你呢份打你啊！你去遠啲，你去遠啲。好煩啊！ Yes， 我到咗嗰個非常困難呢度啦。嚇！真係非常困難，好難啊！呢個的確非常困難。我冇俾呢個先嚟。他又開始發脾氣啦。好煩啊佢！好正嘅，唔好嘈，有你自己嘅事。咩嘢？啊！冇咗啦嗰隻，死人別故事。哎呀，點樣啊？邊個過返去啦？我有隻魚喺嗰邊啊！呢個真哇！呢個就係別故事做。我錯咗啦，真係。攞呢隻，攞到啦！攞到呢隻啦，4K 嘅呢隻嘢。終於都可以過到別故事。我都去到別故事啦，神話級嘅呢個。你上唔睇啊？哇！好勁啊！我攞到一隻好勁嘅嘢啊！跟住我實在。啊！我嚟啦！我已經聽到嚟呢個羅羅布啦，好渣呢個，好渣啫嘛！呢個好。如果你攞到我嗰隻，
太多人。啱啱先講完。我又揾到一隻啦，351㗎。我有個隻特別。我有個隻特別㗎。特別質，你同我去質。哥哥幫我引佢得唔得啊？我想。佢成日都抽到52咁嘅。我覺得兩個好嘢喎。但唔要再50現金，50千好傻啫嘛。啊！你喺邊啊？好像唔知。Because 啦。要搞成咁嘅。呀！哇，3.8K 啊！而家咪啲可以㗎。啊！救命！你唔可以。救命！你打到好厚啊！嗰隻綠色嗰隻。我仲打咗佢。佢話你唔好再打我啦嚇，我就攞到㗎啦。呢隻好麻煩。Yes because 我就嚟啊！個攞埋呢隻 watermelon 就得㗎啦，唔得㗎啦我。Yes 冇得啦。呢隻 because 都追唔到我啦。好難到。好麻煩啊！我經過得because 幾多？不過我冇偷嘢，我真係偷翻嗰個嘢，加威咁乜咁乜嘅嘛。終於都得啦，準備。哎呀，又俾人踢。嗱，跟住就去到咁啦。你片知道呢度呢隻嘅叫手，隻手會這樣啊！日日都俾佢踢嘅。呢隻 game 好麻煩。個 light 同埋燈。拜拜。拜拜。